卡丁車、唱 K、射擊打機、碰碰車、貓卡、VR， 超多遊戲全部一票通玩。今日嚟嘅呢間 KP Fun 咧，其實我之前喺中洲灣嗰邊都已經打卡過㗎啦。咁但係呢度咧係蛇口 K11，仲係第一次嚟啊！咁而且咧呢度咧亦都係一樣，有啲地方咧係需要換鞋嘅。咁呢個襪咧就係10蚊一對啦，你可以自己帶，亦都可以喺度買。講多無謂，即刻掃碼入場啦！一樣有超多免費嘅 locker， 記得放好嘢先至再輕鬆玩。咁樣入到嚟最大嘅地方，首先係除咗 locker 之外咧，就係我左邊嘅碰碰車啦。我之前玩過咧，佢係3芒嘅賽車遊戲。喂，但係呢度唔係賽車，呢度係直升飛機，未玩過，試下先。我從來唔知道原來喺啲室內嘅 game room 都可以揸直升飛機嘅。由呢個3芒咧第一次玩啦。嗱起飛啦，好 OK 咁放低咧，跟住亦都一樣啦。左邊就係轉左，右邊就轉右。咁呢條桿咧升就係上，落咧就係降。哇！我而家有啲暈暈地啊，爬升。哇！嗱，即係呢啲喺度玩下好啦，出到嚟就千祈唔好啊！呢度室外仲有個旋轉木馬，係可以望到海㗎。好少玩旋轉木馬。哇！呢邊景好靚啊！好，跟住入嚟呢個區域咧，有一個好大嘅休息嘅地方，跟住呢邊咧就有飛鏢，前邊咧亦都有我成日玩嘅桌球啦，同埋呢個換鞋嘅區域。而且咧呢度比較少有啦，仲有呢種係斯諾克桌球，唔知你又識唔識玩呢？咁喺桌球隔離咧，亦都有好多人玩嘅保齡球。睇我今日可唔可以一次過將所有波打低咧？可能嗰個波太輕啊，佢都撞唔低嗰啲鐘。試翻呢種稍微重少少嘅。我到而家我係玩咗咁多次，冇一次係可以全部留低，即係俾2次機會都做唔到。我對我自己都好失望嘅，暫時嚟講對呢一樣嘅遊戲項目，如無意外都唔會再玩下次嘅。仲有減壓遊戲桌面冰球，如果你想體驗快節奏、簡單直接嘅攻防，別玩啊！咁喺桌球隔離咧就係呢啲競技對戰嘅遊戲同埋 K 房啦，入去唱首歌。我以前好中意張學友呢首歌㗎，我覺得佢嗰個動作好好笑㗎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佢係唔知係咪咁樣，唔知係咪定係咁樣樣，反正好誇張。密封性非常之好，出邊完全聽唔到。跟住咧，我哋唱完 K 出嚟咧，就想入去呢個室內嘅地方玩，就要換鞋啦。喂，首先一入嚟咧，見到4行啊，唔同高度、唔同造型嘅高空斜滑梯，我暫時覺得呢個係最安全，因為佢係夠晒闊啊嘛，好似啲水上世界，但喺度冇水咁樣。哇！呢個好刺激㗎！喂，仲有呢個位咧，勁似廣州長隆嗰個 U 型滑板啊，同埋都好似迪士尼嗰個咧，兩邊轉嗰個好似遙控車咁樣嘅裝置。你睇人哋幾勇敢，我真係小朋友係勇氣可嘉嘅特別。嗱，好似我咁大個咧，就啱啱抵下啲波波池啊！喂，你覺唔覺得咧？啲波波池有種係浸溫泉嘅感覺，即係如果去唔到浸溫泉咧，嚟波波池就可以過下癮啊！但係咧嚟到啦，我決定輕輕挑戰下呢條從2樓上落嚟嘅滑梯，喺度上去，哇有啲驚喎，因為佢網嚟㗎，跟跌落去啊！要上2樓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我已經行到嚟呢度啦，好攰啊！其實真係有啲驚㗎，因為佢下邊呢個係布嚟㗎。我嚟啦，我上啦！有啲暈暈地，呢個驚嗰個驚，真係冇鬼用啊！睇人哋小朋友幾大膽。咁喺呢個大滑梯嘅左手邊呢，仲有一個係攀岩嘅地方，非常之高。咁呢個區域呢，係每日2點鐘之後先至會開放嘅。如果你感興趣，2點之後先至嚟啊！一共有6條嘅攀岩道，穿過垂滑梯過嚟呢邊就有體育相關嘅遊戲項目，例如呢度係有籃球啦，呢度係乒乓波，仲有台上冰壺，仲有呢啲室內棒球。日本歌遊院，下一句係咩啊？室內網球、室內足球。咁跟住喺個換咗鞋嘅區域咧，仲有2樓嘅麻雀房都有啊。仲有呢啲電子棋牌，仲有必不可少嘅射箭。好重啊！呢把槍。哇！打中佢膊頭啊！我覺得呢個好玩，因為佢夠重啊，後座力係好勁嘅。咁其實呢個成個夜樓咧，基本上都係一啲電競啊、電子同埋射擊嘅遊戲。仲有呢度咧有好多嘅主機遊戲，後面仲有電腦添。
跟住呢度仲有個貓貓樂園，哇！最啱帶細路過嚟玩㗎啦，可以免費摸貓貓，哇！好多細貓啊嗰度。呢度啲貓貓真係超級可愛又活潑，貓卡咧成為咗我嚟呢度嘅一大理由。咁而家呢度咧仲有好 hit 嘅沙盤賽車啦，亦都叫做軌道賽車。你睇下見唔見到我喺邊度？我驚佢反車啊！更加少唔到我最愛嘅賽車遊戲。哇！我覺得呢個都好刺激。唔知幾時咧開始興嘅呢種三芒嘅遊戲，真係比普通嘅賽好震。比普通嘅賽車刺激好多，哇！同埋佢好有沉浸感，好刺激嘅嗰個反饋嘅感覺，好震啊個地下。仲有同樣沉浸嘅 VR game，跟住喺賽球隔離上6樓嘅電梯，仲有卡丁車，同埋真人 CS 嘅區域，好大啊！呢度出嚟發現一個卡丁車場，我玩下先。呢個室內卡丁車場又大又靚，哇！我覺得呢度嗰條路幾闊喎，幾好玩，唔錯。隔離仲有真人 CS， 去戰約翻幾個 friend 一齊組隊啦。呢度咧仲有一個 VR 體驗感嘅電影院啦。咁其實咧好似置身喺電影裏邊咁樣，即係春夏秋冬、山山水水風咧都可以感受到嘅。咁呢個 VR 嘅全感時空咧就係戴住呢個 VR 眼鏡啦，同埋一個用具咧去作為一個射擊嘅。咁呢度咧望落咧就好似一個迷宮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喺呢個裏邊咧攻擊你嘅敵人啦。哇！因為咧可能而家暑假咧，所以真係超多人嚟玩，即係而家唔係週末嘅時間咧，都好熱鬧嘅裏邊。咁但係咧佢嘅遊戲非常之多啦，咁而且 VR 嘅遊戲都多嘅，咁甚至係有啲我喺其他地方未玩過個 VR game 佢都有嘅，而且佢嘅環境咧，我覺得都係比較新淨啦，而且佢嘅層數都多啦，都有3層嘅，加埋咧佢係喺呢個 K11裏面啦，咁所以成個商場嘅配套咧係非常之完善咧。咁而家好似我哋咁樣玩悶咗啦、厭咗啦、攰咗啦，都可以落去食個飯再上嚟玩過。